哎呀，我要啊！又嚟幾次咯喎，次次都係我喐，俾次你喐得唔得啊？我哋今次好開心得到 Banff Beer Travel 嘅邀請，同佢哋嚟個 Banff 一日遊啊！其實我終於唔使自己喐，有人揸車啦！哎呀，好舒服啊！而家就去到中途站啊，我哋休息一下，入個油去個洗手間。好得意啊，好多 husky 啊！係啊，我見到嗰度係，係咪因為呢個油站係叫 husky 啊？唔係，以前係啊。OK，因為有一個油站嘅品牌叫 husky。好想去喺度買 husky 啊！第一站我哋嚟到夢蓮湖啊！係我哋今年第一次踏足 Banff。咁啊，我哋嗰個舊年嗰個 pass 已經過咗期。係啊，啱啱好7月到咗期啊！咁呢個亦都係跟團其中一樣好嘅事情啦。你個人頭費就已經包埋嗰個 pass 嘅費用啦。係。咁啊，唔使自己揸車入嚟，又要轉人頭俾錢，又或者你亦都唔需要俾一個年嘅 pass 啦。好，我哋好開心會認識到我哋嘅新嘅團友、新嘅朋友啦，應該話。咁我哋就想問下佢點解你哋係會 join 團嘅咧？梗係為咗呢個 Lake Marine 啦。哦，要一個有團嘅車先可以入。如果唔係就要搶飛咯。我哋試過搶嘅，掂唔掂啊？嗰陣時搶7月就唔得啦，因為佢要等1個月。係啊，咁所以我覺得好難，係因為一遇正 long weekend 就好難搶到咯。有人揸車一定係好開心。你今日唔需要揸車，有冇投足精神啦？有啊，我喺車度可以扮瞓。係啊，你中咗好多次。幾好啊！其實係一樣好嘅事情嚟。自駕遊就當然係有自駕遊嘅樂趣。係啦，咁但係其實呢類本地嘅團亦都有佢嘅好處啦。喺車度你眼瞓嘅就可以瞓下覺，咁同埋就唔使盲舂舂咁。我去到一個景點就真係淨係睇表面上知道佢好靚，咁就冇其他嘢啦。但係跟團嘅話咧，你就會係個導遊會一路同你講一啲歷史啊、古仔啊嗰啲嘢啦。咁啊，你嘅知識亦都無形中會增加咗。咁啊，對你了解一個地方啊，了解一個景點啊，一定有幫助。咁啊，你睇下佢吹到咩樣，或者我邊到咩樣，你就知係幾大風啦。大家見到我哋身後嘅就係夢蓮湖啦。夢蓮湖咧，其實係啲中國人旅行社作俾大家聽，邊有夢邊有蓮花，你望下嗰邊，冇夢冇蓮花嘅，純粹音譯嚟嘅啫。係啊，佢字係 Moraine 呢個字係一啲石頭，係以前冰河時期留一嚿冰喺呢個山頭上面，好大嚿冰啦。咁啊，地心吸力之下咧，咁啊引呢個冰一路削落嚟。咁同啲山坡摩擦嘅時候咧，就跌咗啲石頭仔落嚟，嗰啲 so-called 石頭仔就叫 Moraine，係一個地理學名詞。嗰啲石灰嘅成分咧，反射喺太陽光咧，咁佢就唔同角度啊，唔同光線啊，陰天光啲啊，咁啊個顏色都會唔同。你見到依家咧深色咗啊，嗰邊前少少嗰度咧，見到嗰度鮮色啲嗰度咧，就有少少太陽射到去咯。其實下邊係 off trail 咗嘅，咁咧呢個部分咧，其實係唔預大家過去嘅。其實側邊都有啲牌仔叫大家唔好過，希望大家都守規矩。即係如果我旅行團，我一定唔會同啲客講可以落去咯，我會叫大家唔好落去啦。咁但係好多人都唔聽啦，個個諗住影相影靚啲啦。個問題就係你個個都落晒去影相，咁我咪影你背脊咯，係咪先？公道少少，大家跟翻規矩，上翻嚟喺個山上面安全咁影相咪算咯。冇錯，係啊，要咪排隊咯。安全第一啦。如果大家有興趣，都可以喺嗰邊租啲酒店嚟住，咁你就一起身就已經見到個夢蓮湖啦。有個碼頭仔嘅，咁就係愛嚟租船仔出去撐嘅。即係我導遊就話160蚊3個人啦，最多可以裝就1個鐘嘅。平過 Lake Louise，係啊，Lake Louise就得半個鐘160蚊得半個鐘。我哋有即影即有服務，即影即有揀相服務。報名就有人一張。多謝你，出咗嚟咯。馬上就有噶啦。好耐冇影過，真係識有。嗰陣時我個 roommate 介紹我份工，多謝 roommate。
多謝 roommate，佢介紹份工俾我，係一份好出名嘅環工作喺旅行社度做。佢有陣時喺個寫字樓度做，跟住問我做唔做導遊啊？好啊，做。導遊真係唔使牌嘅，即係我哋 Verla 省冇話需要導遊牌啦。但係我哋有啲類似導遊工會叫 IGA 咧，總之一個 association 咧，你可以考個 certificate 嘅，咁你證明你有一定嘅能力咁樣咯。但係唔係一個 mandatory 嘅要求。咁我係有嘅，你可以 search 到我個名，揾到我喺嗰個街嗰個 association 入邊有我個名。我哋一般冇牌，即係冇特別有牌，或者係我好似我咁普通係 advertise 嘅導遊咧，可以去到普通一般我哋去到即係好似呢啲咁嘅 trail 咧，有晒 pave 晒啦，有晒路啊，有晒公園 ranger 嗰啲嘅管理嘅地方嘅。如果你再上一級咧，有個行山嘅導遊咧，就可以去一啲行山徑係即係呢部分以外嘅咯。咁但係你就需要更加多嘅嘢，就係啲 license 啊，要啲 insurance 啊，咁同埋佢要求你有幾多個人做呢一個工作咁樣，有啲規矩咁樣嘅。咁我都想考過，但我冇時間。如果考到嘅話，再帶你去。好，等你。今日係星期日啊，咁亦都係8月頭啦，所以就勁多人，啲人仲喺度放緊暑假。咁無論車位啦，定我係人啦，都勁多。咁啊有個咩好處咧？跟團，因為其實咧夢蓮湖呢度咧，你係不能夠揸自己部車入嚟，你係一定要跟旅行團先可以入到嚟嘅。或者係 shuttle bus 要搶公係家啦，或者貴啲嘅私人 shuttle bus。係啦，咁所以其實你係冇其他方法揸自己部車上嚟，除非你係喺匝道步行上嚟啦。踩單車。正話導遊講咗咧，就距離個閘係11公里嘅，佢就聲稱自己跑咧就應該1個零鐘㗎。咁我諗我咧就3個鐘上咗啦。喺 K 山 K 太玩得咁開心嘅時候，我哋當然冇忘記觀眾朋友啦。大家只要喺 check out 嘅時候輸入我哋嘅專屬優惠碼 Mr K MRK， 你哋就會得到加紙10蚊嘅折扣優惠啦。快啲直接聯絡 Travis 同佢傾一傾你下一個旅程啦！喂，差啲唔記得提醒大家喎，喺2025年嘅夢蓮湖呢，暫定喺10月13號就會關閉㗎啦，所以大家如果要去嘅就爭取時間快啲去啦。咁第2站啦，我哋就嚟到 Lake Louise 路易斯湖啊。咁因為我哋其實試過搭 shuttle 上嚟啦，又試過自己揸車上嚟啦。咁如果跟團有咩好處咧？就係如果個 parking 有位嘅話咧，佢當然會泊到停車場啦。咁但係 even 如果 parking 冇位嘅話，佢都可以喺適當位置落低你。你會免卻咗去揾位啦、等位啦，又或者甚至乎冇位要落翻山腳再搭 shuttle 上嚟嘅時間嘅。因為我哋第一次嚟到嗰時咧就冇位啦，咁我哋就需要去翻 Visitor Centre 度再買過一啲私人嘅 shuttle 上嚟啦。點解咧？因為大家正話都見到咧，其實要排隊嘅 shuttle bus 唔係即場會有嘅嘢嚟嘅，咁所以就係啦，就會方便啲啦。咁我哋而家離遠就見到勁多人啊，個路易斯湖，我諗都埋唔到去影啲乜㗎啦。始終夏天果然係唔同啲嘅。冇錯，咁所以就我哋擺翻之前我哋嚟嘅片俾大家睇啦。路易斯湖點解會叫做路易斯湖嘅呢？話說呢個湖係喺1882年嗰時咧，由加拿大太平洋鐵路公司嘅一位探險家 Tom Wilson 發現嘅。呢個湖原本喺原住民語入邊呢個名就係叫做 Horanumne， 意思係小魚之湖咁解。後來為咗配合英國皇室嘅命名，就改咗叫做 Lake Louise 啦，係用嚟紀念英國維多利亞女王嘅第4個女，即係 Princess Louise Caroline Alberta。唔講大家可能唔知，原來 Alberta 艾伯塔省呢個名呢都係嚟自佢噶。順帶一提，如果大家夏天嚟唔到 Lake Louise， 但係咧冬天先得閒嚟嘅話咧，你有機會睇到一個變咗全冰嘅路易斯湖，而且有一段時間路易斯湖隔離仲會有一個冰雕展覽添㗎。咁我哋可以喺呢度逗留90分鐘嘅，但係咧之前我哋就冇去過酒店嗰邊嘅地方食嘢嘅。咁啊，其實如果唔知都係導遊提先知，就係咧。佢呢度個酒店咧個廁所係好孤寒，就唔愛借嘢，就算你幫襯都唔愛借。所以咧喺停車場隔離嗰個廁所，你哋就好去。
It was a long, slow march out of Eden. We didn't know just what we were leaving. 番茄羅勒湯，唔知係咩，然後就係一個牛角包。當日我哋去到呢，連佢自己酒店嗰一間餐廳都未開，想食都冇得食啊！而 cafe 啲嘢呢，就算罷啦，你哋乖乖地聽 K 生 K 太講，自己帶嘢食啦。最後一站我哋嚟到莊士敦峽谷。估唔到咁多人喎，好喎呢個行山徑。我完全覺得係咪所有人尾站都會嚟呢一度行嘅咧？可能啦，但係好熱鬧，係好熱鬧嘅一個行山徑。聽聞咧，亦都係一個比較簡單嘅行山徑啦。咁呢度嗰個行山徑係有cafe喺度嘅。咁我覺得呢度係好似山頂嗰啲。哦，係啦，原來係個好多人嘅景點嚟嘅。From a place we knew no need in. 唔知點解咧，大家咧行得係超級快，無論入同出都係勁快，大家都好似趕時間咁樣。無論係咩年齡層嘅人都係咁快，除咗我。對我嚟講咧，我覺得係我哋好需要有導遊帶嘅，即係唔一定係真係我 join 團嘅導遊咯。我有時覺得即係朋友識，可能好似上一次咁，突然間有朋友溜我哋去露營咁樣，即係呢啲第一次嘅嘢咧。你冇話喺加拿大，其實就算係喺香港嘅話咧，你無情情叫我去搞咧，我都會覺得點做好啊？係啊，唔識，所以就好希望有人帶住啊！行咗冇幾耐呢，我哋就去到 Lower Falls 嗰度啦，即係小瀑布嗰度。畫面大家見到呢，有好多遊客都會排隊去入邊度影相啊。不過我哋就冇咁做到，都係上少少打個卡就算啦。之後今日嘅旅程就完結回程啦。你睇下 K 太瞓到隻豬咁啊！會推薦俾你嘅朋友呢，如果有跟團嘅話，唔一定去。係啦，我哋講團啫，我哋唔講佢。唔講佢跟團咯，或者 local tour 對你嚟講，你哋覺得會唔會跟咧？都會啊，即係如果尤其是冇車嘅朋友，一定會 suggest 佢哋可以跟團。係咯，其實我諗跟今日呢個團咧，我覺得最舒服嘅一樣嘢就係唔使自己揸車，講嚟講去都係呢個重點。呢個真嘅，呢個真嘅。呢個真心係咩？雖然我哋其實去 Banff，你話好長途咩未至於，但係都係唔想自己揸車咯。係啊，尤其是塞車嘅時候，你更加唔想自己揸車。辛苦 Travis。咁即係你哋今日覺得性價比係值梗係值啦。對晒。仲都要話值，而家望住佢。我哋嗰張相啊，都有啲唔同啦。係啊。OK good。你嘅 very edit 就係嗰張即影即有，其實係一個好開心嘅事。Thank you，多謝你哋真啦，多謝。今集睇住咁多先，中意呢條片嘅觀眾可以 CLSS comment like share subscribe， 仲可以撳埋鐘仔搶先睇，更加可以分享俾你哋身邊嘅朋友仔睇，話俾佢哋知原來卡卡里係咁精彩嘅喎。想支持我哋嘅話，亦都可以試下用畫面右下角嘅 Super Fans 功能啊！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